咁我哋可以用 Tinder 出奇蛋，唔係 Tinder 係另一樣嘢。咦？歡迎大家收睇總監夫總監妻。人點解要學演講？演講係一個軟技巧嚟嘅喎。咁如果套用翻我哋嘅行業裏面咧，我哋做演講其實係有幾個情況。第一個就係同事做培訓啦。咁1對1嘅培訓其實好浪費時間㗎嘛。咁一班人去做培訓，好似我哋團隊做到咁大，咁可能有30人、50人甚至100人嘅培訓裏面，咁其實就係一個演講啦。咁演講就其實除咗喺我哋本身嘅保險業入邊咯，其實喺呢個即係只要你係打工，你係職業生涯，你有老闆嘅話咧，你都需要有嘅。因為演講能力、表達能力咧，唔係一個加分題，唔係一個選擇題。其實佢係點樣有效去槓桿你本身嘅實力，點樣俾更多人知道你本身嘅實力。所以演講咧係一定要識嘅。如果我演講，我諗係加入保險業之前，我已經係演講㗎啦。因為之前教書啊嘛，咁喺 Ivy 教書嘅時候，一個 lecture 我有90人嘅最少。咁嗰陣時係我第一次對住咁多人演講咯。咁但係唔同嘅，以前教書啲學生咧，我講咩佢都覺得勁嘅。因為對佢哋嚟講，我講嗰啲稅務啊、審計嗰啲，去分享以前嗰啲做嘢嗰啲 case 咧。而家啲同事都係㗎。哦，係嘅。所以個結論係咩？你真係勁，你真係勁。冇講啲嘢。唔好打我啦。多謝你，多謝你。嗱，我係點咧？其實我入行之前咧，我都好多機會去對住好多人去傾偈啊、講嘢嘅。咁我細個返教會啦，就習慣對住好多人去帶活動啦，去帶祈禱啦，或者係做分享啦。咁大個啲讀大學嘅時候咧，就有機會喺唔同嘅商場，喺啲地鐵站嘅商場入面咧，去做一啲 MC。咁啊，嗰啲高峰期喺聖誕節、新年、情人節、端午節、復活節等等咧，其實連續喺幾個月入面咧係做緊超過200場嘅講座。唔同嘅商場嘅點咧，就有唔同嘅人啦。有時有啲後生仔啦，你點可以同佢哋溝通控場啦，用佢哋聽得明嘅説話啦。有時又會同啲情侶啦，有時又會同啲老人家啦、長者啦。唔係冇人，係冇人理你。OK， 因為你喺嗰個場度去不斷去推廣緊，嚟緊會有啲咩節目表演，嚟緊會有啲咩單位去為我哋去做一啲分享。咁啲人留喺商場度行嚟行去，行嚟行去。咁我啲周星馳嗰啲。係啊，我哋一個人喺度，我哋都會講。咁一個人喺度都講咧，呢個只不過係安慰自己嘅。但係嗰陣時係練到咩咧？無論有冇人望住你，你都好有 energy 去表達。咁嗰陣時我就同自己講，我家下面有100個觀眾。咁我每次都好 high 嘅，high 有啲人就覺得你有咩事，會有啲咁嘅情況咯。咁嗰陣時就會開始慢慢去醖釀咗啦，或者去訓練咗呢一啲叫做演講嘅技巧。咁但係當然翻返去我哋工作嘅時候咧，嗰一啲只不過係一啲粗糙啲嘅演講方式，同埋嗰啲只不過係純粹一個內容嘅輸出，一個流程嘅帶住嘅啫。但係到我哋工作咧，因為我哋牽涉我哋譬如可能平安三寶講座、稅務講座、物業活化講座等等，全部都係一啲好專業嘅資訊。咁究竟點樣去由一啲咁複雜嘅概念，令到一班嚟嘅來賓都好簡單去吸收到，同時間亦都可以將一啲唔同範疇嘅專業去結合，成為咗一個產品嘅結構，或者一個叫做financial solution。咁其實呢一個就需要更多嘅認真，就唔係純粹有氣氛，我好有 energy，好開心咁就講就得㗎啦。中間有好多起承轉合啦，有好多句子嘅結構啦，點樣令到佢變現啦？邊一個點係先至係重點啦，等等，其實都係經過好多嘅深思熟慮嘅。好，講咗咁多，你係咪好想知道究竟點樣演講，有啲咩技巧咧？撳一撳個 subscribe， 撳個鐘仔訂閱啊！Hello 嘅，咁其實我諗大家有個經驗咧，就係平時去講嘢咧係冇問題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咧，企高咗一級咧。或者當你知道啲人係望住你咧，你就突然間好緊張嘅。就算嗰句説話只不過係我叫 Andrew Chow， 佢叫 Kathy Chu， 你都特別緊張嘅。咁嗰陣時有一次好特別嘅經驗咧，就係嗰陣時有個師兄整蠱我，佢就話：喂，一陣間你出台之前咧，你會講啲咩㗎？咁啊，類似一句説話1至10咁樣啦。咁原來咧出台之前咧，你不斷去重複你會講嘅嘢咧，你出到台你係會唔記得㗎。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，你可以試下啊！你可以整蠱人。我一陣間你分享講啲咩？你講一次嚟聽下，講一次聽下，跟住出到台就突然間唔記得咗，我就俾你催眠咗。咁嗰次就好尷尬，成企咗喺度。咁平時就手震腳震啦。唔係出面啲活動。商演公司就冇啦，因為公司嘅時候已經係半成熟嘅狀態啦。試過不斷手震啦，攞住咪喎，呢個手捉住啦，跟住係咁震啦，跟住就隻手濕晒啦。即係我諗呢啲好正常緊張而呈現嘅反應咯。我蝦碌啊！因為咧，依家我哋嘅演講啱啱講，譬如教同事 training 啊，又或者講 seminars， 我就講稅務講座啊嗰啲咧，我一定準備得好充足嘅，因為 PPT 自己做啊嘛。但係咧，另外一個演講咧就係突然間可能去某一個活動啦，或者食餐飯嘅晚飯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被 Q 出嚟 ，Kathy、Andrew 出去講幾句啦。以前咧我做 agent 或者 junior 啲嘅經理咧，其實呢樣嘢我就只不過坐喺台下咧聽人講嘅啫。但係呢家升個 DD 咧，就經常每一次咧就會俾人 Q。Kathy 同大家講幾句 FAE 啦，鼓勵下大家。咁咧，我第一次
俾人 Q 出嚟嗰一刻咧，其實咁你係 DD 嚟㗎嘛，講嘢咧就起碼有啲就爭啲啲啦。係啊，起碼有啲激勵鼓舞人心。其實好驚嘅，作為一個 I 人，我依家每一次聽人講嘢，我就會抄低。你諗下，我哋 Andy 老闆講嘢毛到流鼻血㗎嘛。咁我就會去觀察下啊，到底點解佢可以咁毛嘅咧？甚至乎我夜晚睇咧，我係睇下點樣做演説可以令到 motivation 會好啲。即係去到我哋呢個level 咧，基本上你出席得一啲晚宴咧，你就會預咗俾人 Q 啦。咁呢個係如果哈碌嘅話係我啱啱升嘅時候咧，真係去到所有場合都幾乎俾人 Q 出嚟要講嘢咧，我就會準備嘅，即係唔同你求其 Q 咗出嚟你講都好激動人心，都流少少鼻涕㗎嘛。哦，嗰啲唔係鼻涕嚟嘅，嗰啲係龍嚟㗎啦已經。我係有啲七傷拳震呢個女仔唔知啊。嗱，咪有我一個快捷啲嘅技巧嚟，可以令你好快提升到進步。多謝多謝。就係多啲聽 Andrew 講嘢，即係我諗呢個係對於你自身啦嚇，對於你嘅外在環境係一個最快捷徑。不過回應翻個主題啊，又 Q 咗翻你。就喺未有準備之下俾人 Q 出嚟咧，我有時都會好戚戚然。哎呀，啱啱嗰句好似講得唔係咁好喎。咁所以如果係另外一個演講就係好即興嗰啲咧，其實都真係要你本身就已經係準備得好充足。你有時見到啲人咧，譬如可能我 Andy 老闆可能佢手機都已經有好多句咧鼓舞人心嘅例子。如果唔係點解佢會每次出嚟都講到10幾20分鐘咧，都講到你流鼻血啦，係咪先？台上1分鐘啊，係啊，真係台下10年功。係。咁我本身我自身即係我回應翻你啦，即係你欣賞我啊嘛，係咪呢啲位做得幾好？第一冇天生嘅，我係都睇好多呢啲成功書籍啊、正向啊，或者叫鼓勵人心嘅書籍。咁當然再加埋自己自身嘅不斷去同時培訓嘅時候，都揾佢哋做白老鼠啦。咁佢帶住佢哋就發覺，咦原來呢個位佢哋會笑，呢個位佢哋會寫低 notes，呢個位佢哋會好有共鳴或者好認同，咁其實就自然會摸索到咯。不過喺呢度咧，我想分享一點咧，好多時候大家都會好着重嗰個演講表達嘅時候咧，你會雕琢咗啲文字。咁我舉個例子你就明我咩意思啦。好，咁啊，大家諗一諗啊，唔好覆我，諗一諗喺心裏面，你覺得最叻嘅司儀係邊個？可能係鄧智峰，可能係森美，又或者可能係曾志偉。咁我想問，點解會覺得佢做得好？3、2、1 OK， 你會覺得好幽默，轉數好快，好大方得體等等。你發覺你對佢嘅感覺係大於佢講過啲乜嘅。所以一個成功嘅演說，一個表達咧，或者一個激勵人心、有互動、有共鳴嘅咧，絕對唔係個文字。原來有一個研究咧，就係話一個演講入面咧，其實55% 係嚟自嗰個氣氛、笑容、肢體動作，37% 咧係嚟自咩咧？係嚟自你嘅抑揚頓挫，會唔會好平去講一大篇文咧？定係你話係咪互動咁嘅嗰啲抑揚頓挫？剩低嗰個8% 先至係文字。咁所以我哋去準備嘅時候咧，你雕咗啲文字有需要嘅，要表達個信息都有需要嘅，但係更加靠嘅咧就係你嘅互動、抑揚頓挫同埋你嘅肢體語言同埋氣氛，呢個先係最重要。咁啊呢個技巧我收埋咗心裏面好耐，成功咗好多次，今次分享咗俾大家。我哋點樣可以做到一個咁好嘅演講？咁我嘅睇法咧就係你嘅能力啦，就係能夠將一啲好複雜嘅，例如稅務啦、一啲條款啦、一啲好悶嘅嘢啦，你可以表達得好簡單啦、好入腦啦。咁其實你有啲咩技巧，有啲咩心得可以同我哋分享？深入淺出啦，首先即係我要好了解我想講嘅內容嘅，因為我充分地了解好通透咧，咁我就可以去掌握到用幾個好簡單嘅例子或者案例啦。咁因為永遠講故事 storytelling 咧係最容易入腦噶嘛。咁所以我就會用一啲古仔去將一啲好複雜嘅一啲條文咧，因為講嚟講去都係一啲稅啊或者一啲財務上面嘅嘢啊嘛。就令到大家好入腦啦。咁所以佢聽完之後咧，佢唔係記住咗一啲稅務條例嘅，好難背噶嘛，法例啊等等，佢就記住咗故仔。咁所以係用嗰 storytelling 嘅技巧，你要諗一啲最好咧，你知道嚟聽你個班人咧個背景係啲乜嘢，因為嗰個 story 係應該係佢自己平時親身經歷嘅 story 啊嘛。咁啊呢個第一個啦，第二個我會預判佢嘅。因為你準備你個演説嘅時候咧，其實每一個 script 你去講到嗰一句，你會預判到個反應啊嘛。啱啱我哋都講大家嘅反應，預判佢哋會問將來完結咗之後會問啲咩問題。咁你預判到如果有反應嘅時候，其實你都可以加多一句，佢就住個反應。即係我講遺產稅嘅時候，又講因為身故㗎嘛，係咪？咁有啲人可能有反應嘅，你就起碼就住佢反應咧，再加多1-2句，咁就可以似有啲係啦，好似有啲互動咁樣啦。因為其實喺台上面同下面嘅50人、100人講嘢咧，齋聽其實幾悶下嘅。咁如果有啲互動咧，呢個都係一個演説好重要嘅一個方式嚟。譬如我講遺產稅，我話人都會總會有死啦。因為英國遺產稅唔可以話將我啲資產俾我老公，就可以避免咗遺產稅。因為通常係咩咧？大家有另外一半都差唔多年紀嘅啦，我俾我老公差唔多都死嘅咯喎。佢未必嘅。跟住之後，即係每一次講到呢個位咧，幾乎現場咧
都會好有反應，都會都笑一笑啊等等，係會心微笑，可能佢自己都會覺得我老公都係差唔多㗎啦咁樣。咁咧呢啲嗰啲位我當其時每一次即係每次準㗎，每次講每次準㗎。咁佢哋都會有反應，咁我哋再就住佢啲反應再講多幾句咁。咁呢個我成日都會做過互動嘅喎，譬如我成日都會話認同嘅可以舉手，唔認同嘅可以舉手。咁通常有第三類人嘅不舉嘅，咩事咧？嘅啲人就會笑啦，咁其實好無聊。好，翻返正題。係啦，我就用一個深入淺出嘅方法去講我專業嘅嘢啦。Andrew 有咩好嘅技巧啊？用心大力嘅嚇。OK， 我有咩技巧啊？我係因為好多人就會成日都會有個睇法或者叫誤解，就會覺得Andrew 你平時講嘢可能轉數快少少，或者都講開嘢，所以你嘅講座咪會做得好咯。咁呢個係一個好錯嘅觀念嚟。其實每一個講座要做得好咧，我哋用唱歌形容。其實我哋成個講座咧就好似唱歌一樣，由作曲、作詞到編曲、主唱都係我哋。咁成個講座咧，我哋諗一個題目，嗰個題目嘅需求喺邊，到點樣去一啲叫做有效嘅 financial solution 去對應到，亦都明白咧，甚至乎每一個 PowerPoint 咧嘅每一頁，甚至乎每一句，我哋都係有設計過、有去預設過嘅。咁所以成件事點解會做得好，就係因為我哋係會諗好多，同埋回應翻同 Kathy 有個情況咧，就係我哋唔係預判啊，我哋 rehearsal。我哋好中意做一個動作嘅，就係我哋成個 PowerPoint 做晒之後咧，我就會叫晒成個功能組別一齊坐喺度聽。嗱，我一陣就咁樣 sell，你聽我講一次得唔得？咁大家互相去俾意見。咁而我哋同事咧都真係會覺得，如果呢個位 sell OK 喎，喂 keep 多啲 elaborate 多啲。另一個位，喂你咁樣講咧，好似聽落唔係好舒服喎，講個死字係嘛？可唔可以轉新股賠償啊？而家即刻講個技巧俾你聽，觀眾你即刻大家就用得到。咁我哋小學嘅時候咧學過英文六何法，就係究竟呢一個講座成個框架我哋點樣做咧 ？What, when, why, how, who, where。咁啊，就住呢幾樣嘢咧，你基本上你已經可以就住你想表達嘅內容，已經有個思想嘅框架、內容嘅框架。咁到成個 presentation 當日應該點樣咧？刪減咗佢 why、what 同埋 how。點解嗰班嘉賓要過嚟聽呢個講座？究竟會聽到啲乜？會得罪到啲乜？同埋 how 點樣去對接？點樣去理解成個內容？咁啊，最後尾你要加強個記憶點，因為成個講座你一定有一個位係好重要，一定要表達嘅。哦，咁我哋可以用 Tinder 出奇蛋 ，Tinder 出奇蛋，唔係 Tinder 另一樣嘢。咦？咦？喂，節目效果 OK。Tinder 嚟一段啊，咁心虛啦。最後你一定要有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喺成個講座入面咧，要所有嘅嘉賓咧都帶得走嘅。咁我哋點樣可以加強咧？我哋可以用 Tinder 出奇蛋嘅模式去做，就係咩咧？一次過滿足晒3個願望，不但而且仲可以 not only but also moreover。你只要掌握到呢個技巧，你嘅信息就會一個好強勁嘅傳遞啦。咁我點樣套用咧？不但止好食，而且好玩，仲要新奇。正如我哋呢一個產品，不但止回報好，仲要有法律功能。最後係咩？仲有代代相傳嘅效果。我覺得每一個人都需要學演講，因為一句説話喺職場上就已經決定咗你個高度。人才唔一定有口才，但有口才一定係人才。而去演講其實唔好大家諗到咁大。唔係一定要企喺台上面有幾百人睇，可能喺一個會議入面，所有嘅焦點向住你嘅時候，你去表達一個訊息。其實你諗下，如果你同老細開會，你有一個好嘅演講表達能力，其實係咪即刻繞過咗好多辦公室政治啊，繞過咗好多上司嘅行政階層，直接可以令老闆令到老闆留下一個深刻印象，而且將來嘅加薪升職都會有你嘅份。另外好重要嘅一樣嘢咧，如果你有實力咧，你有努力嘅話咧，努力係值得被看見嘅。咁如果你有一個演講能力去表達翻其實你做緊啲乜嘢，又或者你有啲咩實力咧，而表達得出嚟嘅咯喎，咁你嘅努力咪被看見，唔會被埋沒咯。講得非常之好，所以如果你係一個有能力嘅人，值得被看見，要學演講能力；如果冇能力嘅人，要行捷徑，練精學懶，更加要學演講能力。完。